Hello，大家好，咁咪就係打呢個大橋 X 嘅接關啊！咁啊請一位嘉賓上嚟啊！喂，6894，咁咧就打咗大橋 X，咁琴日慘敗，咁我哋要決定再挑戰。咁我哋當然第一個做法就係清蠍子，清完蠍子我就爆死佢。好 OK， 我哋唔可以俾照隻男鬼出嚟嘅，咁我哋就打快啲啦要。喂，6894，你對接關有咩睇法啊？嚇！佢無言啊，6894。喂，6894。喂，我搞掂咗第一條血啊！幾辛苦啊頭先，咁就拉線啊！60萬 OK 啦，8期。咁就直接咁彈啦，勁多蠍子啊，小心啲啊！俾照男鬼就玩完，好咁就，爭少少 OK 啦，好俾照咗個妹出嚟添，拉線。咁就直接用呢隻啦。咁其實有咩秘訣咧？咁其實最緊要就男鬼要少，最緊要係有一關男鬼好易炒啊，因為佢3關其實都幾難。睇下都扣幾痛啊！咁啊直接撩埋啫，佢個妹。呢啲男鬼咪點解小條唔走？不過都 OK， 好繼續。咁今日就自己挑戰啦，冇邀請6894嘅，咁因為佢真係唔係幾有資格啦。咁就打呢個接關，好 OK。咁佢第3條血啊，咁啲技能都儲唔切，咁就，哇！原來上面有個盾㗎，咁啊直接爆死佢啦！哇，好型喎！散彈槍直撞弱點，我撞一次啊！我疏冇最後都。真理呢下彈得衰咗，又 call 個妹出嚟，咁要小心啲啊！咁啊直接爆死隻王先。咁你今次係配真嚟嘅，咁因為我諗住咧就。如果配宇宙樹就炒嘅機率高嘅，都會，因為我打護罩啊嘛。咁其實真理都 OK 啦，可以叫清蠍子啊。咁呢個就慢打得㗎。咁超速係都幾難啊。喂，6894，喂點啊你而家係咪要打閱讀啊？你而家咪打閱讀啊？哦幾頁？我哋去到最後一條血喎。咁開人妻啦！哇！出事啦！
咁係啦，咁係攞草技，如果唔係真係食得屎啊可以叫。咁呢度就開一開技先。好50萬8期。咁又開一開技先。哇！卡點200萬。好，咁就要屎啦，之後隻男鬼。咁好啦，咁就呢個接關都 OK 啦，叫做。咁就睇下跌幾多隻先。贏咗啦，接關。好，咁總結嚟講都 OK 啦嚇。係啊，咁呢個就係小佢打呢個接關啊，咁都幾好啊。咁大家可以試下用呢隻5星啊，都幾好用。咁係啦，咁今次影片啊到此完結啦。咁大家可以用試下啦嚇。好啦，拜拜。喂，我哋同觀眾講再見啦。